個小小嘅片段裏邊，我俾大家睇一睇，而家未人到我手嘅呢個產品，但係我收到廠方俾我睇到嘅 video， 我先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其實喺我搜集到嘅資料裏邊，佢哋有咁樣講，佢話當呢一架嘢飛嘅時候咧，佢有吸收咗我哋啲能量之後啊，佢就會發光嘅。我哋將佢做埋出嚟，喺過去至到而家，全世界嘅模型廠或者係玩具公司，佢哋都冇出過一架羅斯威爾嘅飛碟係咁樣嘅，係只有我呢一架。大家留意啦。